有冇時間安靜2分鐘啊？陪我啊！我而家起個火，望住呢一個火，慢慢呼氣。無論你知唔知道心裏面最重嗰樣嘢係乜嘢，呢一刻浮現喺你心裏面嘅開心、唔開心、煩惱、計劃，你同火講啊！火可以幫我哋轉變，喺變幻嘅世代，火好幫到我哋㗎。慢慢吸氣，慢慢呼氣，將時間交畀你。